各位，原文再續嘅書接上一回，話說幾條僆仔就揾到呢啲咁嘅特殊嘅物質。呢個時候呢，嗰啲外星人就唔知點都會知道佢哋揾到啊！咁啊，突然間出現喺佢哋嘅面前，話你哋既然揾到咗啦，好啦，咁啊，教你哋去點樣去製造呢個壓縮引力嘅裝置啊，咁樣。咁嗰個阿力士就話啦：喂，大哥，你哋既然一早就知道呢種裝置呢種技術，點解一早唔話畀我哋聽啊？係嘛？等我哋享受下現代文明都好啊！咁外星人就話啦：哈！哎呀，一早話畀你聽。咁你哋識得咁先進嘅裝置，我冇咩好擔心，就係擔心你哋人類啊有偉大嘅理想。Jackie 就話啦：咩偉大嘅理想啊？有偉大理想唔好咩？咁外星人就話：你哋啲偉大理想啊，就係想統治成個宇宙，我哋外星人都擔心咯。咁啊，阿力士就話：咁又係，人都有私心嘅。咁既然係咁，你而家又點解又要傳授呢項技術畀我哋人類呢？外星人話：因為呢粒行星啊，呢粒小行星啊，撞落個地球度呢，你哋係受不了㗎喇，有可能會毀滅你哋嘅文明，你哋啲低級文明。所以呢，就今次呢，就傳授啲啲咁多畀你啦，唔多。教你哋點樣去整啫，整唔整得到呢？仲未知嘅。Jackie 就話：咁最好係整到啦。咁好啦，外星人呢個時候就話：咁你哋揾到嚿石頭呢係點㗎？咁阿 Jackie 就話：大嚿嗰嚿呢就喺度，咁細嚿嗰個呢就拎得起，喺呢度咁樣。咁外星人就話：呢度睇下咁。Jackie 就呢個時候就拎出嗰嚿石頭啊，石頭仔啫嚇，呢嚿細嘅，就係咁嘅，至於整唔整得到呢？咁未知嘅喎，呢個就佢哋千辛萬苦，哎呀，有一種灰洞爆裂之後，引力承受唔起嘅壓縮，然後呢就飄咗落地球嘅一個咁嘅千辛萬苦揾到嘅石頭。好啦，Jackie 哥就畀外星人就睇過呢嚿石頭，外星人就話：好啦，既然你哋揾到啦，咁我而家呢就畀一個模型畀你哋照住做啦。呢個係畀一個10000比1嘅縮細版嘅模型外星人喺呢個時候呢，就拎出佢嘅
縮細版嘅模型俾佢哋啊。好啦，佢話嗱就係咁嘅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咁你哋照住做啦。咁邊個就話誒，咁樣咁簡單邊得啊？咁佢話外星人話嗱，你將嗰嚿石頭就溶咗佢，溶咗佢之後呢，就要做成咁嘅嘢啊，咁嘅形狀啊。呢一個呢，就將佢啲引力可以壓縮收集啊，就靠佢啦。然後呢，咁簡單啊？邊個話冇？仲未得，仲有一個裝置呢，就要收集嘅。嗱，呢個收集嘅裝置係咁噶啊，呢個位置就係收集啲引力嘅，咁講，咁然後呢，收集咗之後呢，就收集咗之後，然後呢，就嚟到呢度將佢壓縮啊，呢嚿嘢啊。壓縮咗之後呢，外星人就話啦，壓縮咗之後呢，佢就會儲存喺呢度啊，儲存喺呢度。咁然後呢，佢就會向個尾部噴射出去啊。咁然後呢，噴射嘅時候仲要有一個技術。就係方向，呢種方向呢，無論你嘅引力喺邊個方向過嚟，佢都能夠通過接收，然後按照你需要嘅方向噴射。咁佢話：你哋先將呢嚿石頭溶咗佢，能夠做到呢個形狀先講啦。咁好啦，到時你哋做到咁上下，如果係遇到嘅好多技術上嘅問題，我再嚟揾你哋啦。咁至於話整唔整得到呢？咁呢個嘢太複雜啦，咁又要有方向性嘅喎。好啦，外星人就話：既然係咁呢，我就將個圖紙都畀埋你啦。嗰張圖紙究竟係點嘅呢？咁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